哈佛大學經濟博士我哋聽聽。係喎。唉，得啦，翻去等通知啦，我哋會通知你噶啦。Let's see，老細，我封簡歷啦。咩嚟噶？Good boy 啊！我哋就揾呢種人才，即刻翻工啊！多謝老細，多謝老細。正一省牛王，省牛王咩意思咧？去問下先生先。好多年前啊，聽啲先輩講過，以前人工劏牛啊，好講技術嘅，專門劏牛嘅屠場咧，劏牛師傅啊分開幾等，第一刀嘅師傅啦，工資最高，高到其他人流晒口水嘅。咁而佢嘅工作咧，就係每隻牛劈一刀嘅啫。嗰份工資唔容易攞噶，佢要保證一隻牛只受一刀就當堂擂低。咁第二刀嘅師傅咧，佢亦都可以幾下手勢就搞掂晒噶，因為佢只係負責開膛破肚。但係啊，佢嘅工資咧比起第一刀啊相差好遠。喂，咁啊好唔公道？咁又唔係噃。須知咧呢位第二刀師傅啊，如果省到有牛王嘅話咧，佢嘅實際收入就可能比第一刀仲要高。咁省牛王係乜回事啊？咁咪擒雲車坐定嚟，聽我慢慢講。咁先講個省字，呢個字咧日常經常都用到噶啦。嗱，你聽下，阿三叔婆係咁樣對佢嘅孫嗌嘅：食飯啦，去洗手，要多落啲番梘，省下佢啊！省就係用力咁捽，捽同省有咩區別啊？咁就係捽咧用力係比較輕柔，省咧比較大力，比較高速。咁由呢個大力高速嘅動作去引申啊，省字就引申出兩個意思，有一個就係形容人用好厲害嘅話嚟到噴人哋，譬如一個脾氣唔好嘅上級啦，遇到個下級做錯事啊，佢就會聲大夾惡咁連鬧帶教。之後咧，如果個下級翻到屋企啊，食唔落飯，老婆問佢點解咧，佢就會咁話啦：唉，俾個衰神噴咗一輪，生咗一餐。咁咪俾龍肉我食都假啦！又譬如嗰個上級，人家同佢提起呢件事嘅時候咧，佢又會咁話啦：哎呀，佢激到我二跳四啊！我咪將佢生到立立令咯。咁講到呢度啊，第一種引申義咧就講完啦。而家講第二種就係省牛王呢個省。咁講省牛王啊，就要先從呢個牛王講起咯。牛王係乜啊？牛王係牛嘅膽囊結石啊！哇，人得個膽囊結石係病喎，咁牛係點啊？咁牛亦都係病啫。不過咧，呢粒結石啊，竟然係一種優質藥材，黃琴琴咁散發出陣陣清香，寶貝嚟噶。而家嘅天然牛王啊，賣到200-300蚊一克。嗱，就喺今年春節啫，河南省有一個農家劏牛，省到3粒牛王，粒粒都雞蛋咁大，值幾多錢？你去計下條數啦。咁講翻轉頭，話說啊，拎第二把劏牛刀呢個人，三爬兩撥，將隻牛開咗邊以後咧，就會快手快腳咁樣向可能有牛王嘅地方用力咁省過去。如果佢隻手指碰到一嚿硬刮刮嘅嘢，咁就有料到啦。之但係啊，唔係隻隻牛都係牛王嘅，甚至可以講90%幾嘅牛都係冇牛王嘅。咁省唔省得到，隔幾耐先省到一次，咁就要睇佢嘅運氣啦。嗱，以上我已經將省牛王嘅來源講清楚啦。咁再要講嘅咧，就係喺舊社會啊，點解有啲人俾人哋話佢省牛王咧？咁就係因為省牛王嗰啲人啊，其實係利用職務方便去勒索人哋，比如好似72家房客裏邊嗰個369呢一類咁嘅舊巡警就係啦。你隨街擺賣，罰款300。大佬唔該高抬貴手啦，我屋企成竇人等住我哋幾個錢開飯噶，要我可憐你啊？嗱，咁你要識做啲先得噶噃。係，嗱，飲茶啦。先頭嗰個咁嘅舊巡警嘅做法啊，就叫做省牛王啦。如果有邊位外省朋友嚟問你，聽講廣東有個省牛王嘅講法，乜嘢叫做省牛王啊？咁你就可以咁樣同佢講，省牛王就係利用職務方便去揾錢，手段咧無非2個字：勒索。今日嘅省牛王咧就講到呢一度啦，下一期我哋講下木口木面，記得準時收睇啊！